大家好，我係 David 喎。咁上一集就講到鋪路啦，咁經過死咗唔知幾多次之後呢，我終於由嗰度鋪到嚟呢度啦。同隻僵屍咪低能嘅，竟然自己走落虛空，算點？咁隻僵屍咪低能就唔關我事啦。我而家繼續鋪路。咁呢集其實應該好短嘅，就2-3分鐘係完噶啦。大家睇一睇下鋪路。同埋俾大家知道下過去會有咩，其實我都唔知有咩嘢過到去。呢嚿我都掘唔到，啲火把插返喺度，仲有怪。對面好似有啲發光嘅地方，跟住見到有啲蜘蛛絲，應該唔會係啲咩好地方嚟。唉，仲係有一段距離。咁樣都成功咗，算咩？仲使講，梗係算到勁啦，係咪先？我哋繼續掘。大家睇到我而家呢，喺度少少泥咁掘呢，覺得好似喺度拖緊時間，其實唔係，因為我一跌落虛空之後呢，所有嘢就會冇晒噶啦。所以呢，我就盡量唔想掘太多啦，因為就算係泥都係一種好，對於我嚟講都係一種好有限嘅資源。一個空都幾細，我如果真係講我泥都快冇晒，出嚟都冇嘥嘅啦。咁我繼續鋪路，嗰度有一格呢係仲有草㗎，專登整嘅。留翻嗰格啲草喺度呢，就變咗啲咩呢？唔知。其實呢，我就想講係。即係會條路遲啲可能會生滿草咯，唔係可能遲啲條路一定會生滿草咯。又睇上嚟好近，但係其實極其遙遠嘅路途啊！喺我哋距離嗰邊去仲有。唉，因為我而家仲會掂到對面。What the fuck？ Creeper？ 跟我一齊跳落嚟啊 Creeper！ 我打隻 Creeper 落街先。What the fuck？ 哦 ！What the fuck？ Creeper 真係最致命嘅敵人咯，可以話係。食屎啦佢！炸咗咁大個窿出嚟，咁我遲啲自己慢慢補啦，淨係。哇！呢個窿真係補死我，2個窿，嗰度有1個窿。Creeper 真係黑人憎到咧。嗰邊有隻 Creeper。其實可以試下咁起嘅，咁咪又近咗咯。冇咁聰明嘅，但係呢個窿真係大到啦。冇計，我遲啲會補翻嘅呢啲東西，大家放心。不過幾時補翻我唔包嚇。可能我成個系列完咗先補都話唔定，因為識我嘅人都知道我係好懶嘅，懶人一號。slime 啲 slime 又係傻嘅，跳落街嘅。我都跳埋落街。哇！黐線！永久性死亡啊！我個 spawn 點俾人炸爛咗啊 ！What the hell？ 咁算點啊？大家唔好意思，咁希望大家唔好話錯啩啦。呢個我真係要改一改做創作。如果唔係，我無限死啊！嘥氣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大家睇住㗎，我淨係咁樣跌翻落嚟就冇㗎啦。哇！嗰個位真係要補喎。
哇！咁我永久性死亡都唔得掂喎。自己先決定死。又嚟，唔睬你啊 ！fuck！ 你唔好行過嚟啊！嗱，你唔好行過嚟啊！爆咗啦！跌咗落街啊！呀 ！Creeper 跌咗落街啊！太好啦！可能光點嘅話跌咗落街，我真係自討苦吃咯。之前炸爛咗我，炸爛咗我個 spawn 點，跟住佢自己喺嗰度跌咗落街。Yes！ 我過到佢啦！我連個 spawn 點都俾人炸爛埋，我終於過到佢啦！我哋過到佢仲差一步啫，我哋。咁啱我嗰度閃住下，唔係喎，嗰啲唔係蜘蛛絲嚟嘅，嗰啲花嚟喎。仲有隻 creeper 咧，我想打佢落架，好嬲啊！隻 creeper，where is you creeper？ 算啦，我唔好叫佢啦，陣間佢真係嚟咗。喂，即係一陣佢嚟咗好多人喺度收工啊！哇，壯觀到啊呢度！我知道發生咩事就係準備整死我。咁嗰度有一個被射出嚟，咩死嘢嚟㗎？整個僵屍嚟㗎。呢個地方真係就係咁嘅就咁嚟嘅。呢個地方咁嘅時間嚟㗎，真係咁我會好憤怒咯。同埋呢個吊傳送門係咩事咧？啲收音劈明，知唔知我打咗佢？好似唔知，太好啦！哇！佢做乜擺嚿泥喺度啊？好似打 enemy 喎喺度，我覺得打 enemy 我仲要算好。哇！贏咗！光榮回歸。哎呀，又翻返嚟呢度。咁我過去做咩究竟 ？What the fuck？ 我 spawn 點俾人炸爛咗唔講，我過到去得到地獄門同埋少少岩漿同埋幾嚿煤仔，但係得咁多嘢，真係好多嘢啊！呢個地方個空島大到咧，係咪有個空島？個空島真係大啊，好大啊！呢個島，但係大有條毛用啊！家下有啲煤喺外面咯，冇乜嘢。咁我下一次係咪應該去嗰兩個島？嗰個島咧，嗰個島係連住，但係嗰個就真係唔易去咯喎。喂，我好驚踩到啲岩漿咯，因為我 spawn 點係爛嘅咯。衝啊！睇下後面有冇特別嘢。如果冇，我真係會好憤怒咯。唉，睇呢個款都知冇㗎啦。不過唯一嘅好處就係有呢種咁嘅山咯，超空嘅。
我真係唔信作者會連座山都係自己起出嚟嘅咯，所以我估喺裏面掘嘢可能會掘到礦嘅，可能會牛喎有，哇！重見光日啊，竟然見到生物啊！咁我下次出發去嗰啲島，可能會喺呢度出發嘅咯。睇下先。就算我喺嗰個位出發都去唔到啦，講真。我去到嗰邊嗰個島咯，淨係。但係咁我喺嗰個島嚟㗎嘛，咁嗰個島喺嗰度直接搭過嚟呢度咪仲好？好啦，咁今日拍住咁多先啦。要鋪翻個雙點。今日係咁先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返嚟啦。咁希望你哋撳個 like 啦，訂閱埋梗係更加好啦，唔使講呢啲嘢就。頭先唔使講都識做啦，一定要訂閱㗎啦，唔訂閱殺咗你啊，用嚿骨嚟打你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